冇煮嘢食啦。今日咧就煮一個香港嘅名菜芙蓉蛋。由於咧琴日去飲下午茶，我個女咧就叫咗個芙蓉蛋飯食。嗰時幾廿年前喺香港好流行嘅呢個就咁食得唔過癮啊！佢整到又老又鹹又唔夠料咁今日自己做一個應該更好食嘅。嗱，芙蓉蛋咧係一個煎蛋嚟嘅，材料咧有蝦啦、蝦仁啦，我就買咗啲基圍蝦，灼熟佢拆咗肉佢啦，都10隻，有啲叉燒切絲啊，梗係最重要係雞蛋啦，有啲韭黃啦，同埋有個洋葱啦，洋葱絲好緊要嘅噃，洋葱絲又香又甜嘅噃。切咗絲佢，輕輕炒一炒佢，輕輕炒佢，唔好熟啊，唔好過熟啊，係咁簡單嘅嘢啫。咁咧佢又做法咧，好似煎蠔仔蛋咁上下嘅啫，咁因為琴日食嗰啲咧，佢又唔鬆又唔軟又唔夠料，又老又鹹又冇味，點解會煎到啲蛋又鹹咧？佢而家落少一樣嘢啦。咁我哋一陣間睇下點樣調味啊！我哋咧就將啲發咗3隻雞蛋先啦，發咗佢，調一調味佢。俾啲鹽先啦，一定要有味啊！俾啲鹽，俾少少糖落去，俾少少魚露落去，應該好好味嘅。咁我哋又放一放佢俾啲叉燒落去，蝦、洋葱。最後俾啲韭黃，咁咧咁最重要就嚟啦，最重要啦，一定要俾啲濕粉，因為濕粉放咗去煎蛋嗰時咧，佢發起個蛋鬆軟啲嘅。佢琴日食嗰啲就冇落粉啦，唔識落粉啦。放啲粉、漿粉或者豆粉或者鷹粟粉得嘅，開咗佢俾落去，咁先嚟再攪勻佢。好啦，咁我哋一陣間煎咗佢啦咁我哋燒住隻鑊佢咯燒住隻鑊熄咗火佢先，咁落油啦，多啲少少油落去。呢啲叫做熱鑊冷油啦，我哋啷一啷佢先好啦，得啦，咁我哋將嗰啲打勻晒嗰啲蛋啲料同埋出嚟慢慢倒啦。咁加火，唔好咁猛喎，係啦，慢慢火啦。我哋開到2500度啦，而家要轉佢唔好俾佢燶啊！聞到啲香味好香等啲蛋滲落個底度。好，反轉佢啦，咁就高師傅左手不靈活返車了。好啦，差唔多啦，我哋滗起佢啦OK 啦，咁好。呢個芙蓉蛋就煎好咗啦，等我試一試先。好好味，非常之鬆軟，嗰啲蛋又唔老。講起芙蓉蛋咧，我記得20年前呢個拍美食下百行咧，去到江浙唔知邊個市咁有個鎮咧叫做芙蓉鎮，導演咧講：師傅，你要拍一個與呢個鎮有關聯嘅主題食嘢啦咁。我一諗，
我哋香港有個經典就叫做芙蓉蛋啊，咁我就喺個芙蓉寨嗰度拍咗個芙蓉蛋，咁啊煎完咧就分俾周圍圍觀嗰啲當地嘅群眾食啦。咁佢哋嗰邊就冇食過我哋嘅芙蓉蛋噶嘛，咁啊個啲讚好嘢好食咁啦。呢個20年前嘅事㗎啦。OK。